Hello，大家好嘛，我係 Jackie Sir。Hello，我係 Miss Angel。Hello，偉文哥哥。好啦，歡迎大家翻嚟我哋嘅種菜攻略啊！耶！今期我哋非常之開心啊，點解咧？我哋請到一位新嘅女 Miss 啊，同我哋一齊做呢個種菜攻略。我哋咧每年都諗，哎呀，我哋係咪要加多一位老師啊？可能最好就係女嘅老師啦，係嘛？果然今年俾我哋揾到啊，揾到啦，非常之我哋好開心。好嘅，揾到 Miss Angel 啊，幫我哋啊，即係一齊做啊，成為一個男女男嘅字。OK，大家估係咩字？好啦。好啦，嚟到啦，我哋呢個小四男仔嘅兩首詩係《The Reader of This Poem》同埋《Batmobile》OK，咁啊，《Batmobile》咧，如果大家不過可能大家唔知道嚇，可能我哋教開朗誦嘅導師都會知道，《Batmobile》係喺2019年左右咧係出過噶啦，當年咧就係錄影嘅，咁啊今年佢又出翻啦嚇，咁啊所以咧即係要提醒大家呢首詩啦，對於我哋 OK。即係導師嚟講啦，或者一般嘅老師嚟講咧，都係幾熟噶啦，係嘛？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、The Reader of This Poem。哇！呢首詩咧，我估啊，大家一見到佢之後咧，就有機會咧就會有少少卻步，係啦，因為你都見到佢其實佢頗長噶嚇，而且咧我哋交俾阿 Edwin 哥哥咧就少少嘢有嘅，睇唔睇到啊？梗係聽到 我哋今日 OK 啊，冇問題。新遊戲 OK。係啊，冇錯啦，我哋今年咧除咗講詩之外咧，仲會將兩首詩咧就分別地 show 出嚟，咁啊大家一眼都會見到啦。班目標係相對地係短好多嘅，係嘛？即係大家可能喺揀詩方面咧，我相信都係咪都已經有一個心理準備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咧呢條片咧就會從三個角度咧去講下呢三首詩嘅。呢兩首詩，第一個就係個咬字發音。咁就輕輕講下啦，呢兩首詩佢嘅難易程度嘅。第二個部分，我哋會講啲咩啊？阿 Miss Angel。第二個部分會講感情發揮啊，睇下邊一首詩係容易啲演繹咧，喺個感情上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三部分咧，阿 M 哥哥。第三部分咧，我哋講深層意思啊，睇下兩首詩有冇啲深層意思啊，或者咩特別嘅演繹方式，大家要小心啲噶啦。OK，OK。好，講翻 嗯，Jackie Sir 嗰方面先啦。咬字嗰方面，邊首詩你覺得容易啲或者難啲啊？Jackie Sir，哇嗱，如果咧你真正講咬字發音好難咧，我會我真心係覺得係 The Reader of This Poem 嘅，因為佢係第一長啲啦，第二其實佢冇錯嗱，佢有啲字咧係特別難讀嘅，係嘛？好似啱啱阿 M 哥哥 highlight 咗嗰個啦，係咪 Triple Toffee 啦？就係你睇下呢啲 brush 啦，呢啲係咪好相似嘅字啊？亦都好多字咧，我相信唔係咁多小朋友或者同學啦係會成日見到嘅。呢啲字係比較係詩詞啊，或者係嗰啲睇書入邊文字咧會出現嘅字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呢首詩《The Reader of This Poem》咧，大家要花啲功夫喺咬字發音方面。咁啊，當然唔係話 Batmobile 佢好容易讀啦，絕對唔係，佢都有啲比較難讀啲嘅字，例如 plucked 啊，例如 twigs and petals 啊呢啲啦，tangled 啊，imaginary wheel 啊呢啲啦。但不過我都係嗰句。因為呢首詩之前有出過，咁所以咧，我相信你哋嘅老師或者係我哋啦嘅即係專業嘅朗誦導師啦，一定會喺上堂嘅時候咧，會好清楚同大家講晒你要注意留意啲咩嘅地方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想再深入啲了解嘅話，可以OK 去報呢個 Edwin 哥哥嘅堂啦。大家喺 description 嗰度可以見到啦，Edwin 哥哥啦，我啦同埋 Miss Angel 咧嘅聯絡方法嘅。OK，大家有時間咧就可以報我哋嘅課程嘅。好啦，Edwin 哥哥。第二樣嘢我哋講講嗰個感情演繹方面啊，俾 Miss Angel 發揮下啦。Miss Angel，你覺得兩首詩嘅感情演繹邊一方會比較容易啲或者難啲啊？感情演繹Batmobile 應該比較簡單啲嘅嗰個感情發揮係啦，即係開心嘅感覺啦，係啦，即係適合一啲開朗啲嘅男仔啊，即係佢演繹嗰個開心嘅意思係啦。咁啊，The Read of This Poem 咧就會比較古怪少少啦，古靈精怪少少啦，係啦，即係啱啲比較誒dramatic 少少嘅小朋友係啦，或者係難度挑戰啊，我覺得係啦呢一首。因為你會見到咧有啲即係例如嗰啲位置有 S 哇咁多個 S 嘅點解個位置 as echoey S 咁樣嗰啲位置啦，係嘛？同埋咁就要小心啲啦，嗰啲位置就真係 係啦，OK。
好啦，咁啊，最後我講啦，OK，深層演繹嗰方面啊，大家要小心啲兩樣嘢啦，OK，咁我講一講啦，深層演繹嗰方面咧，The reader of this poem 個深層演繹係比較麻煩啲嘅，好老實咁講。點解咧？其實我相信，我希望你哋睇得明啦。我同 Jackie 上面先做一睇，睇得明啦。當然我哋做老師，但係希望呢首詩你哋睇得明，其實佢同邊個講緊嘢咯？呢個我哋賣個小關子喺度先啦，唔話俾大家聽。如果你知答案嘅話，你可以 comment 我話我聽嘅。但係佢同邊個講緊嘢咧？同埋佢係喺度即係做緊啲咩咧？去到係咪 tease 緊一個人，定係鬧緊一個人，定係氹緊一個人咧？咁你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聽，你知唔知佢想講表達啲咩啦？咁上堂嗰方面咧，當然啦，Miss Angel 啦，即係其實就教你點樣去演繹呢首詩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自己做嘅話咧，呢首詩嘅深層意思係真係比較難明啲嘅。OK。Bamble 其實比較簡單嘅，成件事頭先 Miss Angel 講得好啱啦，OK，有個好 straightforward 個 story 啦，咁一個好開心啊、好活潑嘅感覺，咁就做到嗰個演繹方式啦。咁所以喺演繹方面冇咩大嘅擔心或者少少嘅即係深層含義啊，就冇乜特別嘅。佢有個小比喻嘅，咁我希望你明白呢個比喻係咩啦。係啊，OK，如果唔明嘅話，都係上堂問下 Miss Angel 啦，係啦，或者。咁當然呢個世界冇呢樣嘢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點解會有咁嘅比喻咧？咁我哋上堂先再講啦。OK，但係如果你話深層演繹方面咧，Reader of this poem 係難演繹過 Bamble 嘅，好冇？OK。好啦，我哋今年有新嘢喎，最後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咧就會做少少投票嘅。我哋就係今年講，OK？點解要投票咧？就係我哋而家以前得兩個人啦，而家有三個人啦，可以啊，有呢個2-1或者1-2嘅感覺，或者平手嘅感覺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其實喺度估下，唔係話邊首詩好啲，就係估下啊，今年啲老師或者今年啲學生邊個會俾人俾人揀得比較多啲咧？即係揀邊首詩多啲咧？好啦，我哋試下先啊！如果你覺得我哋今年好多學生會揀 Bamble 嘅，舉手。一致通過，唔使講啦，係咪？唔使講，一致通過。一面倒啊！咧，因為其實我哋作為老師咧，好擔心呢次我背錯詩啊。OK，係啊，太長啦。係啊，真係鼓勵啲學生揀呢一首《The Reader of this Poem》。係啊，但係真係好容易背錯詩咯。OK，咁如果你係學校老師睇緊呢個 video 嘅話咧，係希望大家幫一幫你學生揀 Bamble 啦，因為好容易背錯嘅。咁 The Reader of this Poem 係咪唔好嘅詩咧？唔係唔好嘅詩，只不過如果你揀緊呢首詩嘅話，你有兩樣嘢你要留意。頭先講咗啦，第一 make sure 你真係要識得背到好熟啦，同埋第二頭先我哋講個深層意思，你都要明白到佢點樣表達，去講 The Reader of this Poem。Roger McGough 想做出個深層意思係乜嘢啦？好冇 ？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呢兩票係呢3票通過啦，但係都唔公平嘅。我知道喺下面咧繼續投票，你哋喺 comment 嗰度大家繼續去投票，話俾我聽你揀咗邊首詩，同埋點解你揀咗嗰首詩。有啲同學仔上年就好慘啊，我唔知啊，我老師幫我揀㗎，嗰啲好慘，都投票啦，知唔知啊？話俾我聽點解你個老師揀咗呢首詩俾你啦，好冇 ？OK。好啦，我哋講到最後啦，咁亦都講多次啦，兩首詩都係有難有容易啦，係咪？當然啦，OK。阿 Jackie 上面先仲有咩補充？我哋臨走之前，都好似俾你講晒，多謝，差唔多啦，OK，差唔多啦，OK，係啦。先做咧，有冇咩特別補充？想去難度挑戰嘅小朋友就揀 The Reader of this Poem 係啦。係啦，難度挑戰就 Reader of this Poem 係啦。Very good，OK。好啦，我哋又講咗咁多先啦，OK。咁我哋每一次拍完最後都係講一句㗎啦，OK。朗誦節，祝你好運，拜拜，祝你好運，拜拜。